桃園酒家大閘蟹放題，灣仔桃園酒家食大閘蟹放題，立咗秋啦。咁呢個時間食大閘蟹開始最好噶啦。大閘蟹放題實測質素高，有5種味道選擇多次，點心唔錯。中午平日大優惠，KKday 獨家鬆蟹黃春卷，堅好食嘅。你真係要喺 KKday 訂咯。大閘蟹係主打嘅，我桃園酒家食，淨係個名都已經補咗你底，係講明有質素，高一皮啊，梗係咪先？食好啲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嘅。潭神道啊，桃園酒家邊就係會展，喺會展呢邊一落到嚟，呢條叫做軒尼詩道，有好多巴士站。遠處條天橋位就係地鐵灣仔地鐵站，一路沿住軒尼詩道嚟到路口有屈臣氏、日本城，呢度有個獅頭鵝外賣專門店。潭神道啊，就係桃園酒家邊係大同大廈菲林明道8號啊。潭神道對上就有太平洋咖啡，就轉過嚟咋。桃園酒家呢邊大同大廈。今日我肥蝦嚟到灣仔桃園酒家食大閘蟹放題，睇下有乜好嘢話俾大家聽。咁又立咗秋啦，咁呢個時間食大閘蟹開始最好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去。因為佢而家做大閘蟹放題啊，超水準喎。咁剪下菜啦，食啲好嘢，等自己開心。留意下個時間。我肥蝦好介紹，桃園酒家。咁原來灣仔呢間桃園啦，都得到好多獎項啊！21年啦，服務獎，07年嘅天王級食物集團專門店，22年。好，坐啦。大家要知道啊，桃園唔係一間簡單嘅嘢喎，你唔好諗住攞嚟食公仔麵喎。我肥蝦提一提啫，係咪先？大家好啊，今日嚟到桃園酒家食飯，食大閘蟹放題，試下啦。一般普通人呢個價錢，如果食大閘蟹就唔係貴嘅。好嘢就喺肥蝦呢個位置 channel 啊嘛。大閘蟹放題2小時。留意大家時間啊！大家留意下，桃園食個砂鍋雞翅都588蚊一位啊！所以你話呢個大閘蟹放題係咪抵食啊？一嚟到原來有一 set 嘢固定俾我哋嘅喎。呢個蟹黃呢，佢就要嚟點薄餅、鍋巴同埋米線，聞到好香啊！再嚟一個花菇鮑魚，固定嘅，每人一次。每人一份。我而家試咗佢嗰個花菇鮑魚，睇下得唔得先嚇？呢個係點蟹黃嘅，有麵線、鍋巴，係咪薄餅啊？至緊要留意呢個蟹黃啊！我而家用呢個薄餅點蟹黃，好香。而家試鍋巴。鍋巴食落去仲更加香，因為佢簡單嘅味道，同埋佢炸呢個鍋巴呢，炸得好清脆，好鬆化。我中意點蟹黃呢個鍋巴，我一定係點鍋巴。呢個麵線我落咗蟹黃，因為我肥蝦呢就中意食香口嘢。
咁我中意鍋包3樣嘢，個鍋包嘅味道最吸引我。麵線係排第2，但係好食嘅。薄餅嘅味道咧，佢因為係濃啲，咁你點咗蟹黃嘅醬咧就冇咁清晰嘅。咁啊大家自己留意下啦嗱，我而家食佢呢隻鮑魚，入味㗎，同埋係入到鮑魚味啊，仲係佢呢隻鮑魚 OK， 可以嘅。花菇花菇嘅出品好好啊唔錯。清蒸大閘蟹到咗啦，個樣幾好。大閘蟹嚟咗啦，呢個係清蒸嘅，都係花雕，望一望，有翻咁嘅尺寸㗎。呢個就鹽焗有葱花嘅。呢個係太雕，太雕係點樣咧？就係用呢個浸嘅，用呢個花雕油浸叫太雕啦。呢個係花雕，蒸好之後灑啲花雕酒落去嘅，不一樣。呢個係柚子，佢係喺平台上送俾啲客人㗎，拉佢點佢嗰啲咧，係咪一樣都試下咧？係咪？我見到路過經過行過啊，人哋捧住成盤，我攞嚟威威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唔係我㗎，不過人哋攞俾個客，不過我攞嚟影幅相㗎咋，唔好意思嚇，真係唔同。哇！人哋成壇人啊，成圍台啊，嗌咁多隻佢都照俾啊！咁佢而家呢個大閘蟹放題，即係證明佢係堅俾你哋食嘅，唔係俾呢個價錢，佢你食幾多，佢俾幾多。大家睇下我啲大閘蟹，爆高，雖然未去到頂高，係爆高。咁嘅價錢食呢個放題，任食唔嬲。雖然未去到頂高，但係已經爆高啦，已經仲靚啊！你睇靚到睇唔到嘴啊！蟹肉椰菜粉絲，望一望。香到不得了，一定要嗌啊！太雕、花雕、清蒸、鹽焗、柚子、紅包有特色。呢啲就點蟹黃食嘅，好食，不過飽肚啲，唔好食咁多，食多2隻大閘蟹嗱。啲椒鹽蝦香脆，都係三磨杏仁，好香。你睇下靚到，唔係話頂高，不過係爆高咯，我都接受㗎啦，呢個價錢。任食喎，呢個大閘蟹靚到咁。蝦餃咧，佢真係唔錯㗎，嚟燒賣都嚟埋，好樣㗎，好香啊，靚到咁樣㗎。灌湯餃都嚟埋啦，又係好香㗎。桂花湯圓正，中午先會有㗎。呢個係花膠灌湯餃，成塊大花膠俾你㗎。蝦餃都係，燒賣都係，淨係中午先有。但係我而家個感覺咧，佢中午嚟食係最抵咯。佢啲大閘蟹有好多都係重皮㗎，我發覺係好肉，好高。而家食呢個燒賣好味㗎，咁話晒咧佢料足嘅，唔錯。我就咁擠下啲蟹肉都就咁擠咗出嚟啦，成條脹卜卜㗎。嗱，你睇啲蝦餃啊，你睇下幾澎湃。呢個灌湯餃你睇幾爆料，爆到瀉啊！係太雕酒，嗒翻2杯。嗱，加78蚊咧就可以加呢個太雕酒。雖然俾多咗78蚊呢個太雕酒，咁但係咧佢都道具都俾翻咁多個我哋喎，有一個壺2個杯仔1個壺喎，仲係助暖咗嘅喎。咁你話咪超值啊？78蚊加呢個太雕酒，有粒紅丁喎。嗱，原裝封口，冇花冇假，呢78蚊真係超值及抵飲啊！仲有個哥哥仔服務我哋，幫我哋開。哇，好似開紅酒咁嘅喎，原來。哇，你睇下，粒定，真係粒定啊！好，阿哥哥仔幫我哋倒落去個壺，個壺助暖咗嘅喎。做翻熱啲。係啊，太雕酒。肥蝦而家試埋啲太雕酒，我俾多咗78蚊㗎，咁點都要試下嘅，係咪先？嗱，聞個香味可以嘅，呢個價錢佢有250ml，掂啊！嚟到點都要試下呢個太雕酒，加78蚊有250ml，助翻暖或者帶少少熱嘅就最好飲，唔好就咁啊掘聲就吞咗佢，值得推介嘅。即係等於以前我哋食大閘蟹咧，因為大閘蟹寒啊嘛，咁我哋咧就會飲加飯酒啊，助翻暖啲加飯酒嚟飲嘅。而家我哋就飲太雕酒，味道不一樣，香醇好飲。咁
咁啊，嘉飯酒啊，普羅大眾啊，呢啲太挑酒又高一皮啊，梗係咪先？翻兜第二個椒鹽蝦。嗱，今日我哋嚟到桃園酒家，咁而家尾後食甜品啊，食個蛋散，唔係你條蛋散，係食個蛋散。小籠包、蟹粉小籠包啊，黑毛豬叉燒真好食嘅。呢啲全部翻兜㗎，蝦餃、小籠包。嗱，糯米飯就啱啱第一個 round 叫，再翻兜生磨杏仁茶蛋白，啲薑汁地瓜糖水，因為食得大閘蟹多，寒寒地要飲啲薑汁糖水，俾大家望下個 round 先。臨尾呢個翻兜啊，都食翻咁多嘢，咁你話係咪超值啊？食大閘蟹又靚，又松皮，又多膏，又爆膏，咁啊樣樣有啲，咁啊好開心噶啦！我哋成班網友長老，咁啊有平有貴啊嘛，平嘅又食下，貴嘅又食下，自己有質素。桃園今次有驚喜，有質素，肥蝦食後嘅感覺，翻兜食翻咁多嘢，咁我哋平均一個人都食到6隻大閘蟹啊，有啲仲食到8隻添啊！食大閘蟹放題係值得嘅，咁啊一餐半餐食好啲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嘅。好，拜拜。嗱，記得啦，如果喺 KKday 上面訂嘅咧，佢有呢個蟹黃春卷送㗎。唔係佢嗰個單春裏邊有㗎，係 KKday 獨家俾你哋㗎。咁自己要留意下，我覺得值得一試。咁因為佢而家今日攞到埋嚟咧，我個香味咧，即係企都企唔穩嘅又係。佢查實嗰個炸工啲嘢係真係好好㗎。咁同埋佢做大閘蟹嗰個翻貨嘅質量咧係相當之高質素嘅。你嚟係咁，我嚟唔係咁啊，咁樣可能係我肥咯，咁咪俾得靚啲咯。你瘦就可能諗下先咯。嗱，我都唔肯定啊嘛，一食嘢每次翻貨都唔同，水頭同水尾都唔同啦，係咪啊？我肥蝦只係我今日食到，俾大家分享下，唔好太介意嚇。靚嘅就食多兩隻，唔靚就食下其他嘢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同鼓勵。我哋呢個大閘蟹片皮鴨放題，而家最尾食到啲大閘蟹都七七八八啦，先嗌個片皮鴨試埋佢。片皮鴨咧都燒出嚟嘅效果就好靚。嗱 KKday 咧，我哋係有呢個蟹黃春卷送㗎。而家我咬開一啖俾大家望下啲料，包㗎，就係個樣就真係幾好樣，佢炸到又似模似樣㗎，堅好食嘅。你真係要喺 KKday 訂咯，攞呢個蟹黃春卷。千祈唔好漏咗啊！個味道咬咗2啖，你睇澎湃到企唔穩啊！我肥蝦而家包好個片皮鴨啦，咁樣啊，試一啖先。我包好多料㗎，我肥蝦，我為食啊嘛。但係而家食落個味咧好好，大閘蟹同片皮鴨都值得一試。咁你話邊樣中意食多啲，邊樣中意食少啲，你自己認為。佢啲蟹咧，直頭係有好多都係松皮同埋好爆膏，同埋啲肉咧，你用隻手輕輕擠下都出嚟，成條出嘅係蟹黃春卷。嗰個你一定要食，不過咧唔好咁早食，去到壓尾先食，因為你好留下㗎。蟹黃鍋巴就好配啲咯，同埋香啲咯。咁食嘢係唔同嘅，糯米飯都唔錯，我食過都覺得可以嘅。淨係計食呢個大閘蟹，我覺得已經係值回票價添㗎啦，即係照數計啫嘛。你而家根本連盒馬呢種 size 爆晒膏，盒馬係正式價錢，我知道上年賣緊都要60-70㗎啦。桃園酒家食，淨係個名都已經保咗你底，係講明有質素、合規格嘅。我都希望介紹啲好嘢，等你拉下我，賺多2個訂閱啦。嗱，多謝大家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多謝晒！大閘蟹放題2小時。留意大家時間啊！地鐵出口5A 步行3分鐘。KKday 最新資訊，9月17號可以使用最新嘅優惠。